聖誕樹啊喂，好靚好靚嘅聖誕樹啊喂喂，時下佳節一定要買一棵翻嚟睇下啦，係咪先？聖誕樹我都想買喎。小姐，啱啱好啊！呢一棵又大又正，就揀呢一棵啦。但係佢好大棵喎。你想細棵啲嘅？細棵啲嘅。後面嗰棵，後面呢棵勝在咩？勝在夠新鮮，啱啱摘落嚟㗎咋，擺喺屋企都係啱啱好嘅。佢都係太大棵啦。有冇啲咁大棵嘅聖誕樹啊？有趣有趣。咁我教你由零開始整出嚟啦。今次嘅 DIY 相當簡單。首先，我哋要將白紙裁剪到合適大細嘅圓形，輕微對接揾出圓形嘅中心點，之後剪出一條重疊線。對接後得出一個圓錐體，輕微修剪可以增強美觀感。下一步，我哋需要用到鉛筆或者熱熔膠條，將扭扭棒捲成螺旋形。呢一步需要較多同形狀嘅扭扭棒，大家可以準備多啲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捲好嘅扭扭棒合埋一齊。輕微梳理形狀後，就可以用熱熔膠槍黐上準備好嘅圓錐體。小朋友用熱熔膠槍，記得一定要有大人陪同啊！就咁，我哋就可以得出樹記本體，再加上自己鍾意嘅裝飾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係唔係好靚呢？既然係咁，就教大家整多款啦。同樣嘅操作，同樣嘅圓錐體，相信聰明嘅你都唔需要再睇多次教學㗎啦。第二棵聖誕樹，我哋都會用到扭扭棒，先將扭扭棒裁剪到合適嘅大細，然後將裁剪過嘅扭扭棒對折，留返少少空間會更加好睇。我哋今次都會用到大量嘅扭扭棒。如果唔想自己整，可以叫埋屋企人朋友仔陪你一齊整，又或者 send 呢條片俾你個朋友仔，叫佢幫你整都得㗎。
準備好扭扭棒之後，又輪到我哋嘅熱熔膠出場啦。將扭扭棒一板一板圍圈黐上我哋準備好嘅圓錐體，中間可以用唔同顏色增加聖誕樹嘅層次。黐好之後，我哋可以輕微調整聖誕樹嘅形狀。處理好聖誕樹本體之後，我哋只要將我哋準備好嘅裝飾黐上聖誕樹幹，就大功告成㗎啦。係咪好靚呢？請問你識得點整未呢？未啊，不過我覺得呢棵唔錯，我就要呢棵啦。拜拜。咁鏡頭前面嘅你識唔識點整呢？希望你整完之後有一個快樂嘅聖誕。拜拜。